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氣炸鍋版嘅港式脆皮燒腩仔。而家我哋直接睇下呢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即刻教大家整呢個脆皮燒腩仔啦。咁我呢塊豬腩肉呢，就因為我遲咗落街市啦，所以就買唔到靚嘅豬腩肉啦，所以豬皮呢就有少少缺陷味啦。咁豬毛嗰方面呢，就豬肉佬呢就已經幫我清理好晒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開始整呢個醃肉嘅調味料啦。首先呢，就加入鹽啦、五香粉、黑糖、紹興酒，然後再攪勻佢。然後呢，就預備一個食物嘅油掃啦，咁啊將啲醬料呢，就掃落去啲肉嘅位置啦。咁啊記得個豬皮呢，就唔好掃到啲醃料落去喎。咁四邊呢，掃到有醃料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張錫紙啦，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將個豬腩肉呢，就擺落去錫紙裏面啦。咁再將頭先剩餘嘅醃料呢，就可以倒埋落去錫紙裏面。然後呢，就可以將個錫紙呢，可以折成一個兜形啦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啲白醋啦，咁啊再用呢個食物嘅油掃呢，就將啲白醋呢掃落去呢個豬皮嘅表面啦。點解要搽白醋呢？咁搽白醋嘅原理呢，就係令到豬皮呢更加脆口嘅。咁搽完白醋之後呢，就要擺落雪櫃雪佢一晚，咁呢就會更加入味啦。咁呢個豬腩肉呢，就已經雪咗一晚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會再搽多幾浸嘅白醋喺個豬皮表面度，咁等佢一陣間焗嘅時候呢，個皮呢係更加脆口啦。咁搽完白醋之後呢，就要等佢5分鐘啦。咁5分鐘之後呢，就會鋪上呢個粗鹽。咁呢個粗鹽嘅份量呢，我就喺食譜裏面呢就冇注明到嘅。咁原因就因為呢，大家用嘅肉嘅 size 啦，重量都唔同，所以呢，咁到時呢，就大家可以按自己嘅肉嘅 size 啦，再去衡量嗰個鹽嘅份量啦。咁鋪上粗鹽之後呢，就用180度去焗個30分鐘。咁30分鐘之後呢，就將啲鹽潑走去啦。咁第二轉嘅溫度呢，就係200度嘅溫度啦，咁就再焗佢10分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我分享呢個港式脆皮燒腩仔呢，就已經整好啦。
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